你睇下好多嘢都可以玩下嘅。咁啊，甚至乎咧嗱，呢個跑步機咧放喺呢度，望晒個 view 就幾唔錯嘅。望晒我哋成個樂園嘅喎，個 view 咧真係好正嘅，而且望出去咧係一清二楚嘅嚇。咁我個人認為咧，呢種單位咧喺呢一個情況嘅話，最適合就係做啲咩電腦台啊，仲有個書房咁樣嘅話嚇。講句唔好聽，兩公婆嘈交咧，自己都可以喺度靜一靜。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期節目同大家嚟到大華悅庭啊。咁啊呢一邊嘅話更新下兩集嘅一個節目啦。第一咧就係我哋公寓嘅產品嘅方面嘅情況啦，以及我哋住宅方面嘅情況嘅。咁啊上一期節目咧，我已經好詳細咁去介紹咗啊喺沙盤嗰度講咗目前嘅嗰個貨量情況，包括埋每一棟我哋6棟、3棟、4棟嘅住宅貨量啦，以及我哋公寓貨量非常之詳細啊！大家可以撳翻上去睇下，千祈唔好錯過，係非常之完整嘅嗰個片嚟嘅。咁啊，而家咧就喺嗰個樂園方面嘅。咁啊目前咧係星期四嗰個時間咧，都唔係話咩休息日啊。樂園都係會比較安靜少少嘅，畢竟又未放工啊嘛。咁啊，成個樂園咧又睇上去咧，1、2座咧係最多香港人買入嘅啦，亦都係咧我哋成交嘅一個套數會比較偏多嘅一個棟數。你會發覺咧上邊咧其實已經咧有人入住咗嘅嚇。咁啊上邊亦都有裝修到嘅，有客戶喺度裝修緊，甚至乎咧我哋同事都跟進緊係好多層咧大華悅庭嘅業主嘅嗰個裝修嘅嗰個情況啦嚇。咁啊呢一邊2棟你會見到亦都好多，包括埋86平方101嘅係慢慢去入住咗嘅嚇。咁啊前2日咧據我所知嗰個8棟咧嗰個回遷房啊嗰邊嘅業主咧亦都係收咗樓噶啦。咁啊到時候咧我相信過多幾個月應該會係越嚟越多人去進駐到大華悅庭嘅。OK， 咁啊大華悅庭呢一個公寓嘅話咧，目前就係剩翻1/3嘅嗰個貨量嘅啫。咁啊無坯單位咧就少嘅，講真，絕大多數而家剩翻嘅單位都係我哋大裝修嘅。咁啊好多客戶咧入到嚟呢度，發覺我哋嘅公寓呢一邊嘅話，咦睇上去都幾唔錯嘅喎，因為咧呢度望出去咧，全部咧就係我哋現成嘅樂園嘅一個狀況啊！我哋公寓樓下就係搭部 lift 落嚟。就咁方便嘅啫，而且嘅話，我最近亦都係透露咗一個訊息啦。大華悅庭就準備開通咧2條巴士線路嘅，一咧就係去我哋嘅14號線地鐵線嘅一個坑子地鐵口啦，咁2咧就係去我哋嗰個蓮塘口岸啦啊。咁啊初期咧應該就唔使錢，咁後邊應該會收少少我哋嘅一個成本費用嘅。你睇下好多嘢都可以玩下嘅。咁啊甚至乎咧嗱呢個跑步機咧放喺呢度，一望晒個 view 就幾唔錯嘅。咁啊，仲有嘅話，後邊咧有啲單車啊，仲有我哋啞鈴啊等等啦，全部都可以鍛鍊到嘅。OK， 咁我哋都係一個小型會所啦，雖然唔係好大，咁啊好過冇嘅。咁啊，同時嘅話咧，我哋24年啱開盤嗰時候咧，都係講過我哋嘅書吧啊。咁我哋交樓咧都係可以同大家去實現到嘅，同時就放埋喺呢度，亦都係好完整嘅。唔係流嘅係真嘅，大家可以咧喺呢度睇嘅。咁啊，轉個角咧就翻嚟啦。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公寓樓下嘅，我哋嘅嗰個入門口嘅位置嘅。咁啊，公寓嘅客戶咧，佢喺呢邊上嚟咧有個方便之處嘅，就係喺我哋出邊呢個售樓部呢一度，可以唔兜嗰個屋苑嘅大門口入嘅。因為咧，我哋大家應該都好熟啦，屋苑大門口喺嗰邊嚇。咁呢邊咧個細門口入咗之後咧，仲有2張台啊咁樣俾你坐下嘅，飲下咖啡都冇問題嘅。咁啊，仲有一個類似大堂嘅位置啦嚇。咁仲有咧呢一邊可以直出直入，但係業主咧係要掃人面識別嘅嚇，連我都掃唔到咁樣入嚟嘅，係啊。咁啊，亦都係比較方便啦，唔使兜個圈。OK。咁啊，同時嘅話咧。我哋要提一提啊，呢一邊嘅嗰個停車場啊，下低咧係全部通嘅，就唔話存在於哇！如果我去咗住宅嗰邊啊，有朋友去嗰邊啊，可唔可以通過停車場上翻公寓咧？咁啊，事實係可以嘅 ，OK 嘅，冇問題。咁啊，基本上邊嘅話，呢一度大裝修嘅嗰個40平方啊，都係30萬以上嘅嚇。咁啊，邊戶嘅話咧，嗰啲大裝修嘅基本就差唔多去到40萬。好，而家上去再睇下先。好啦，我哋喺電梯呢度出咗嚟啦。咁啊呢度咧，好明顯地可以見到咗我哋成個
咁啊過渡嘅嗰個情況係好清楚嘅。咁啊兩個邊戶咧分別係01同埋12室啦，其他咧全部咧都係我哋40平方嘅，係咁嘅。咁啊雖然話房產證得嗰40平方，但係佢遠遠可以用嘅面積係唔止40平方嘅，係咁嘅。咁啊呢間喺7樓啦，7樓亦都係做咗個新嘅示範單位。除咗7樓咧，仲係12樓先係無坯。咁啊7樓呢個中間樓層咧，最尾一層無坯單位咧，未賣出去嗰層嚇，就係我哋呢度10室嘅。咁啊上次咧我亦都去解釋過啦，呢度10室咧，哇褪到底全部都係佢嘅贈送空間，褪到底真係褪到底，真係褪到呢度嘅，好誇張。咁啊呢一度咧，佢上邊係2樓㗎嚇，咁啊後邊咧佢係屬於電梯井，就係有少少地方用唔到，其他全部用得到，所以咧嗰個面積係好誇張嘅。呢度可以去關注下，特別係咧想自己改造啊無坯單位嘅朋友咧，可以考慮下呢一層單位嚇。咁啊除此之外嘅話就係12樓啦，12樓就係頂樓嚟嘅。不過呢度樓底咧就係5米嘅，佢就係可以隔2層出嚟，所以嗰個實際嘅使用空間咧係會更加大嘅。咁其他嘅話嗱，3樓係無坯，但係3樓全部賣晒。咁啊，其餘樓層咧都係我哋大裝修嘅嗰個樓層，好清楚嚇。咁啊呢一邊嘅話707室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咁啊示範單位就肯定要搞裝修㗎啦，係咪？就唔係話無坯㗎啦。OK，咁呢個40平方嘅話，我個人覺得咧，嗰個中間位個景觀最好就係06到08室呢幾伙嘅，係比較唔錯嘅。咁啊呢一度咧其實係有一扇門入咗嚟，呢度有一扇門，上面一扇門。咁啊，如果你選擇咗發展商嘅裝修咧，其他樓層全部就係咁樣，同你裝到一模一樣啊。咁啊，上次我亦都係講得好清楚。咁呢度有乜好處咧？今日天氣唔錯，直接咧就可以喺呢度望晒我哋成個內園嘅喎，個 view 咧真係好正嘅，而且望出去咧係一清二楚嘅嚇。咁啊，你諗下啦，嗱，我哋呢一棟咧係一期單位。最尾一棟就係我哋嘅小面積，雖然係得嗰40年產權，但係咧可以一通到底望晒成個內園嘅。你諗諗，我哋嘅2座或者1座咧係要伸出個頭啦，咁樣先可以兩邊望嘅。所以從景觀啊以及總價咧壓到最低方面咧，呢個係有得諗嘅。同時嘅話咧，我哋而家公寓啊，哇！你知唔知最低可以做到3成首期？係好低嘅一個比例嘅啦，之前係5成。不過咧呢一度同埋住宅有啲唔同啊，呢一度嘅利率咧係4.1%嘅，唔係3.0啦啊，以及咧最長就只能夠供到10年，而唔係30年。畢竟你總嘅嗰個產權嘅年限咧就得40年，所以冇辦法啦嚇。咁啊2樓呢一度咧就係通過搭板搭出嚟嘅，其實佢係用鋼筋咁樣整，然之後再搭，所以個成本咧係會高少少嘅。點解我哋成日話咧嗰個無坯單位基本就係20萬出頭啊，裝修單位就係30萬出頭係咁嘅。咁啊19萬3咧，我哋之前都打過一段時間，但係而家都賣晒，我打嚟都冇用啦，係咪？所以咧就千祈唔好信啲低價吸客嘅一個情況，冇用啊嘛，嚟到同你講賣19萬3嗰個賣晒咗，係咪？就好嘥時間嘅啦。咁啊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 L 型嗰個櫥櫃，呢度就係所見即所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除咗我右手邊呢一台冷氣唔係之餘，咁啊其他都係嘅嚇。咁啊呢一邊嘅話咧，仲有我哋嘅一個抽油煙機啊。咁啊同時嘅話，你可以咧預留嗰個洗衣機嗰位啦，可以整個洗衣機喺入邊嘅大眼雞咁樣拉出嚟就係。咁啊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上去2樓嗰個通道啊。其實我個人認為最啱真係擺個我哋嘅收納櫃喺呢度啦，或者咧有啲人跌晒呢個雪櫃，哇咁鬼細唔啱用點算？咁你咪動個大嘅喺呢度咯，係咪？咁你咪可以用得好多咯。其實我個人認為咧，呢啲細單位都有細單位嘅好處嘅。咁啊有啲人就覺得哇，咁我就唔使咁大嘅，或者細細地我都可以搞掂。橫掂咧就係時不時翻嚟住啊。咁我個人認為喺沙田地鐵口附近咧，呢一種咁嘅單位咧係非常之適合大家咧係去購買居住嘅嚇。但係都係講句，你要清楚去了解咧公寓同埋我哋嘅住宅唔同之處喺邊度啊？你公寓咧始終嘅嗰個情況咧係
相對於住宅嚟講，住得係冇咁舒適嘅，冇辦法啦嚇，就要睇你嘅對空間嘅嗰個感覺去到邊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基本上面一個浴簾咧就搞掂㗎啦，就會比較逼夾少少啦，因為個廁所本身就唔係好大，冇辦法。但係麻雀雖小，佢就五臟俱全嘅。上邊我哋嘅抽風機啊，同埋花灑啊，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啦，以及瓷磚上牆，你會發覺嗱鏡櫃啊，同埋我哋熱水器。熱水器可以影下呢個 logo 啊，係恒潔嘅，亦都係咧國內比較知名嘅品牌。仲有我哋防水嘅嗰個插蘇位咧，亦都喺晒上邊。呢啲比較細節嘅一啲東西啦嚇，可以體現得出嚟嘅。鏡櫃雖然細細地但係都係叫佢有咁樣拉過去唔好意思，我拉得太大力啦，大家唔好見怪。OK， 咁呢邊我哋都成日話雙鎖匙就係咁嘅。可以咧就間開嚟租，我呢度一間，上邊有一間咁咯，咁入門口啲電仔位全部喺晒呢度啦，個門級咧都好得意嘅，佢係用呢度咧作為門級嘅，反正頂得到就係啦，就係咁嘅。但係呢一種門其實係同住宅一樣喎，佢又冇乜太大區別嘅喎，係咁嘅。咁攝影師上先啦，咁可以見到呢度就係嗰個樓梯位，樓梯位咧就要慢慢咁樣上去。咁如果咧就唔中意嘅朋友嘅話咧，佢就可以整個撈空位咯，就係半高咁上邊咧佢就唔整嘢都得嘅。咁當然啦，要毛坯單位先得其實咧仲有一層係毛坯嘅，就係我哋6樓，不過6樓都賣晒啦，就越嚟越多毛坯單位俾人哋賣晒就冇啦，所以咧就要真係睇自己嘅選擇嚇。咁你見唔見到呢度有條管咁樣上嚟啊？呢條喉咧就係嗰個銅管嚟嘅，懟上去咧人哋上邊嗰個飄台位呢邊亦都係懟上去。咁呢邊咧有啲人覺得哇，如果好肉酸，我想包管，咁係有啲辦法嘅，就喺淘寶買啲咁嘅東西啦咁包一包啦裝飾品啦，我都可以解決嘅。咁呢個係飄台位呢度係唔計面積嘅。呢一邊咧你可以拆咗佢，哇咁樣你唔覺得望下個內園景都幾唔錯咩行下花園仔咁樣。左手邊咧就係佢嘅屋苑。見唔見到我哋隔離二期嗰個動工等咗個地基喺下邊我哋最快咧今年年中咧就會見到有貨出嚟嘅啦，就可以去進行購買嘅啦咁同時嘅話咧，我哋而家啲9樓10樓11樓其實都有比較唔錯嘅房號咧，大家可以選擇嘅。呢度咧，如果你揀高咧，仲有個咩好處咧？亦即係話望穿晒呢啲咁嘅農民房咧，佢後邊就係我哋嘅深圳市坪山區啦。佢有咁嘅好處所在嘅咁我個人認為咧，呢一邊2樓如果自己住，就可以作為一個好休閒嘅一個空間啦下邊咧就可以招呼下朋友當客廳咁使用啦。上邊嘅話，哇你自己啲愛好咁我哋嗰啲收藏品，你點樣定製個櫃喺呢度都冇問題喎。再加埋喺呢度家庭影院都 OK， 特別係放個投影彈上去咁好舒服嘅一件事嚟嘅雖然佢細細地，但係咧細得嚟咧，我哋搞衞生咧就唔使咁麻煩嘛，係咪先？但係要注意下呢個開門位咧係咁嘅，佢一定要有個開啓位噶嘛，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一個人咁行就得啦，唔可以2個人並排行嘅，就唔掂嘅。呢個亦都係空間咧細帶咗嚟嘅嗰個缺點係咁嘅。咁洗手間方面啦，同我哋下低係一樣嘅。咁點解有啲人揀毛坯咧？你都可以考慮下嗱，畢竟咧佢唔使咁多廁所嘅情況下，佢如果 OK 一個廁所都得，咁呢度嘅空間唔係會變得好大咯，係咪？咁你棚幾張床都冇問題啦，你自己想要廚房你都唔使嘅話咧，咁你仲更加得嘅添，又可以 design 下唔同嘅風格。呢一邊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過道上邊嘅嗰個area 啦咁如果啱先我所講嘅隔離嘅710室咧，你可以咁樣懟到落去係邊度咧？大概咧呢條橫梁咁嘅情況亦即係話咧上邊係有好多空間嘅，懟到橫梁嗰個情況咧，你可以伸多一間房出嚟去擺床。哇！咁你個空間咁真係大到咧幾個孫女喺呢度玩捉伊人都冇問題嘅啦。咁我個人認為咧呢種單位咧喺呢一個情況嘅話，最適合就係做啲咩電腦台仲有個書房咁樣嘅話講句唔好聽，兩公婆嘈交咧，自己都可以喺度靜一靜，但係又唔使好多錢就可以完成喎月供亦都唔使好多，所以咧大家可以諗一諗亦都咧有客戶咧同我哋買咗呢種單位咧，
愛嚟出租嘅。其實咧，有啲人會覺得，哇！如果我買公寓出租，會唔會好嘥咧？但係你諗下，公寓先得個幾多錢啫？你帶埋裝修都30萬出頭。你如果諗住話出租嘅話，你千祈就唔好買毛坯啊！同你講，因為你自己咁樣搞下幾個月都要時間，你要花啲精力就冇乜必要。其實咧，你買嗰個毛坯咧，再搞裝修同埋發展商同你搞裝修咧，個差價唔會爭得到好多啦。當然經過我嘅測算咧，自己搞裝修一般都仲會平啲咧，應該差到2到3萬蚊啊嚇！睇下你自己對時間嘅控制係點樣啊？講下呢度有乜好處？啱先我所講啦，下低內園一行出去就有，而且樓下咧出入亦都比較方便，唔使兜嗰個出邊嗰個屋苑嘅門口，而且佢總價低嚇。再加埋呢度地段好啊！呢度去坑子地鐵口啊，同埋沙田地鐵口啦，得個10分鐘嘅距離。而且嘅話，呢度又可以按揭啊，供10年嘅話咧，基本上面好多單位都係千零蚊。因為你如果即係你自己資金充足嘅情況下咧，你最好俾多啲啦，你都唔爭我幾萬蚊啫，係咪先？你俾到一半，你月供你供10幾萬10年，你一個月就係千零蚊嘅啫。咁好講唔好聽。你86或者75平方單位，如果你愛嚟出租嘅話，佢頂籠咧就係我個人估計啊，喺呢個市場價咧就係2000蚊上落嘅啫，就係咁多嘅啫，唔會話差太遠。咁你如果話75嘅話，應該1800、1900咧係可以冇問題嘅。但係咧呢一邊你得嗰40平方，你可以間2層，我上面租600。下邊租600得唔得？有冇人要？最低限度啊，唔好話吹水啦，唔好話900蚊，9萬蚊真係吹水嘅。咁你諗下有冇人租？應該都要嘅嚇。咁當然啦，你要添置啲部分嘅簡單啲嘅家私家電，人哋先會同你租。基本上面間屋好難同你租嘅。咁你600蚊一層啊，你都好過出去租農民房啊。咁你1200蚊，你對於1800蚊，你爭嗰600蚊咧，但係個樓價爭幾多啊？呢度我計佢30萬。嗰度計佢70萬，呢度成計40萬，係好誇張嘅嗰個情況下。咁我個人認為咧，呢邊真係值得去諗一諗。如果齋話出租計嗰個回報率，其實呢個大家都計得到嘅。你30萬折1200蚊，同埋你70萬折700蚊，係爭得好遠下嘅。OK， 咁如果係居住嘅話咧，我個人認為咧，你又買毛坯又真係抵嘅，特別係隔離嗰個710啊，可以去考慮下。以及12樓都仲有幾個單位，雖然係頂樓，但係我上過去嘅，望晒咧出邊嘅深圳 view 咧，嗰個採光咧係會比中低樓層更加好。但係呢度選擇咧亦都係好巧妙嘅。呢一邊嘅話咧，基本上10樓啦或者往下啊，咁樣望個內園嘅係好寬闊嘅。咁樣嘅 view 咧係其他住宅單位比較難去俾到你。但係你反過嚟喎，往上邊你個採光會更加好，特別係你買邊戶，邊戶仲有少量49平方，或者咧係贈送得比較多嘅，唔會被擋住，唔係嗰啲黑廁嘅單位咧，其實你個通透性都可以嘅。咁亦即係話咧，你用緊個槓桿，你用緊一個好低嘅成本，撬起一層咧地鐵沿線嘅，雖然係公寓樓，但可住人嘅一層樓地鐵物業去俾到你。係咪？咁你反過嚟諗嘅話，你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嘅啦。OK，咁我哋今期節目就拍到呢度啦。嗱，如果你對呢一邊感興趣嘅話，歡迎過嚟大話語亭睇睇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